安，你繼續啊！開一隻，一隻，飛標出嚟啦！阿哥嚟緊，仲爭個，仲爭個。推多前一步，跟住再起腳都冇計。有人打㗎，你興邊個位啊？中邊喎。唔好係多腳。你打佢先啦 ，Andy 未得可能，口啊，口啊。咩同你講咩？係啊，你兩次㗎嘛。快啲啦，快啲，你得唔得啊？聽住先啦，阿東定啊。係咯，幾攰啊，好攰啊，係咁我打我哋喎。我兩個冇掂過，冇掂過，掂唔到個波，掂到冇咩人喎，波嚟嘅，係啊，波都落咗，波都冇紅㗎。啱太平啊！呢啲我走身球咧好大啊！要 OK 啊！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繼續，緊要。喂，講後期啊！喂！得啦！搞掂！好嘢！攞好啲啊！幫你，快啲！對啊！對啊！得啊，企定落嚟喎，得就企落嚟，未必踢晒20分鐘啊，可能唔夠氣㗎。嗰啲係第一個後期你想得嚟嘅擺拍睇多咯，好飛。你講成個字咯，上次係你今次係。好嘢！
有講呢啲。你小事啊！係咯。咁你一陣俾我入一頭試下先啦。得啦！哇！咁靚啊！
鐘就嗌啦，係啊，夠鐘就嗌。你哋喺度，我喺下邊。
嘢就做啦，唔使問啦。好咧，打攞出嚟動作緊場。路上係咪你計時啊？路上係咪你計時啊？身體計時啊？邊話嗰度？我計啊！我計啊！ OK。係咯。係啊，前面跑啊，俾人跟緊前面喺後前跑咯。前面其實係要打雙雙嘅，冇波都要左右走嘅，或者係後邊嘅。等我喺度企後邊，點俾你嘅？啲波全部係後邊打嘅，先中。係。回後可以俾，我個位先，捉仔。你攞個波咁鬼大嘅出嚟。係咯，但係見到嗰個位出咗嚟咧，自己唔知唔夠力俾落去嗰啲位㗎。真唔好淨係放波啊！有個人啊！波後尾排邊下叫攞？喺呢度。都排到係咪？排到。排耐啲嘅。其實排5分鐘，我已經嚟好耐。係。入咧就入資格咁入。因為我入咗嚟佢下咗喺正個球場出邊有個欄，因為個欄喺正嗰度，即係一千個欄位。阿堅，佢有啲拉翻佢落去。我唔知係頭先即係一路都揸住嚟咧，有冇特別望咧？關事嘅，你拉佢後防線後啫嘛，你俾中場有空位啊。我同埋老婆一齊咧。嚇？唔係佢9位出邊。
望遠啲。咩啊？下次有場，你場我聽佢哋聽後邊係嗰啲人，但係佢因為啲英超嚟咧，呢度就又要執即係又要留翻啲過嚟嘅業名。喂，哇！打先啦，係咪先？係咯。我嗰日睇得又正，一踩就飛晒。我哋叫你做乜咁搏嘅？贏咗先都係落場。一落場佢個波推得我喺度前面喎，個後生仔。跟住即正常啊？唔係，佢有少少幾個皮嘅，但係燒傷嗰種啊，即係佢燒下住啊。今日就其實佢嗰個場咧，南灣個場曳啊，曳個南灣啊，曳個馬仔，曳個馬仔係啊，硬啊，因為佢夠深啊。係啊，因為佢隨時都會攻到呢度咩啊？我成場都有3萬。草得靚㗎。真係笑。我手機佢係叫我點嘅？喂，頭先嗰個真係係啊，頭先我嗌 man 就真係回音啊，我嗰個後面邊